Hello，大家好嘛？呢個開場白咧喺今條片嚟講，可能唔係好合時宜啊。因為我諗作為一個香港人啦，呢幾日都唔會過得太好。網上面有好多嘅關於火災嘅資訊嘅新聞消息咁樣，睇得多可能會令人唞唔到氣啊，會有好多嘅情緒啦，會覺得悲傷，會覺得憤怒，又或者係會覺得好無助、好無力。雖然實際可以落手落腳或者出錢出力去幫嘅途徑已經有好多，自己都有做嘅時候，都係會覺得做得唔夠嘅。呢一啲都係一啲好正常嘅情緒。咁所以呢一條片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幾年究竟係點樣 handle 情緒㗎啦。好多時呢，我哋未必係最直接嗰個創傷嘅受害者，即係有陣時件事未必係發生喺我哋身上，但係我哋作為人係會有共情能力㗎嘛。有共情能力就會好容易受到人哋嘅感染。好幾年前啊，我都曾經有一個咁樣嘅情況發生。當時有一個好巨大嘅創傷事件，佢並唔係發生喺我身上嘅，發生喺我身邊人嗰度。但係呢一件事對於我嘅心理影響原來係好大嘅。我初時都唔知道，當然會覺得唔開心啦，或者會為佢感到難過啦。直至到我嗰陣時去咗一個免費嘅 art therapy 嘅 workshop 啦。我當初一開始並唔係因為覺得自己有啲咩需要治療而去參加呢個 workshop 嘅，只不過係嗰陣時做緊嘅機構啦，會為佢嘅員工提供呢一啲嘅免費嘅 workshop，即係見係免費喎，就當然去 join 啦。同埋本身我對於藝術治療都有啲興趣啦，諗住試下玩下咁樣。點知其中有一堂呢，我係毫無預警咁樣崩潰大哭。好記得就係其實好簡單，個導師每人派咗一張畫紙咁樣，就叫我哋畫下最近一件可能令你唔開心嘅事，或者嗰件事俾你嘅感覺係點樣。好啦，咁畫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循例都叫幾個參加者去分享一下佢幅畫係畫緊啲乜嘢，表達緊啲乜嘢。我唔知點解會主動舉手話同佢個導師講啊，我今日我想 share， 不嬲都唔係一啲好主動舉手嘅人㗎嘛。就算以前上堂都係啦，老師或者教授問咗啲咩問題，我都係迴避眼神嗰啲學生嚟嘅。咁但係嗰一日我就唔知點解好想去分享啊，好想 share。咁我就開始喺度講解呢一幅畫對於我嘅意義，我好自然咁樣連接起嗰陣時，即係之前冇幾耐之前發生嘅嗰件事件。然之後呢，我就開始係咁喊，係咁喊啦，喊到有啲扯蝦嘅嗰種。直到嗰一刻，我先知道原來嗰件創傷事件雖然唔係發生喺我身上，冇好直接影響到我嘅生活嘅，但係原來佢已經暗啞底係影響咗我嘅心理活動、我嘅情緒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慢慢覺得原來有啲情緒唔係話你視而不見佢就唔喺度嘅喎，反而佢可能會積咗喺你個心裏邊，越積越多咁樣。然後自己先慢慢發覺有情緒嘅時候，唔係要去逃避佢，或者去否定佢，或者忽略佢。最好嘅方法就係要承認佢，察覺到佢嘅存在之後承認佢啦。譬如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就係攞張紙出嚟寫啊，我而家覺得憤怒，我而家覺得悲傷，問下自己點解會覺得憤怒，點解會覺得悲傷，察覺到自己嗰份情緒嘅存在。而嗰個內心嘅情緒呢，可以唔係淨係得一種嘅，可能同時間又覺得好悲傷，同時間又會覺得好憤怒。但係呢，可能內心一個小小嘅角落又會覺得慶幸或者幸運，好彩我同我嘅屋企人冇事咁樣。呢啲全部都係自己嘅情緒。如果越忽略越逃避嘅話呢，佢就越滾越大，變咗對於自己嘅影響係會更加嚴重啦。喺幾年前經歷咗嗰個 art therapy 嗰次事件之後啦，我再睇咗一本書叫做《尋找復原力》，等我揾下先，喺呢度好似有嘅，係啦，喺呢度。係啦，入邊有一句説話，直到依家我都好深印象記得嘅，就係佢話：我哋嘅人嘅身體啦，好似一個天空咁廣闊，可以包容到我哋所有嘅情緒。當嗰啲情緒嚟到佢哋出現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要承認佢哋嘅存在，接納佢哋嘅存在，慢慢等佢哋消散咯。即係嗰啲情緒就係好似小朋友咁樣，佢哋需要放電嘅，放完電慢慢就冇事㗎啦。所以呢幾年我都會好刻意咁樣去練習。當有情緒嘅時候，首先深呼吸啦。當個人深呼吸咗之後，冇氣促得咁緊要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問下自己啊，點解我而家會有一個咁樣嘅感受呢？
當然，畫畫都真係一個好有用嘅方法。雖然嗰陣時上嗰個 workshop 好似幾堂咁樣啦，我已經覺得 art therapy 係真係有用嘅一樣嘢。你唔需要識得畫畫㗎，隨便攞張紙出嚟，就算係一封信你唔要嘅信嘅背面啦，攞支原子筆又好，畫低你當下感受，一團糟嘅線條又得，咩都得。總之係將個感覺去反映咗喺張紙上面。如果身邊有人嘅話，同佢一齊做呢個練習，大家畫完之後啦，可能可以同對方互相去分享一下，究竟嗰啲線條係代表啲乜嘢啊？你當時個腦入邊係諗緊啲乜嘢啊？呢個過程可能會引發更加多嘅情緒釋放㗎，可能會想喊啊，又或者想笑啊咁。都冇所謂，唔知道大家細個嘅時候會唔會都聽過呢啲教誨啦？當傷心嘅時候喊啦，長輩可能就會話：誒唔好喊啊！喊係代表軟弱，喊係代表你唔堅強。你做人一定要堅強，咬實牙關落去咧先得嘅。大個咗之後發現其實喊唔代表係軟弱，喊出嚟反而係代表你對自己有足夠嘅信心，相信自己係有能力去 handle 呢一個咁滿嘅情緒，呢個先至係堅強嘅表現。仲有一樣嘢係呢幾日更加覺得網上面嘅一啲言論咧，有陣時真係好 toxic 嘅，即係好似喺呢一個乜嘢都電子化嘅世代入邊，災難發生咗，你好似無論有冇去幫到件事，做咗啲乜嘢都好，都要擺上網話俾人知，去得到人哋嘅 approve，先至證明你真係做咗嗰樣嘢。如果你冇選擇去分享到你做咗啲咩咧，就好似好容易會引嚟其他人嘅攻擊，覺得你乜都唔做，你冷血，你冷漠咁樣。究竟我哋個社會幾時開始變成咁樣嘅咧？係咪因為我哋網絡社群文化太過發達，我哋要將喺呢個社會上面做過或者冇做過嘅嘢，乜都要放上網同人講啊，先至係可以證明到自己真係做咗某啲嘢咧？又令我諗起另外一本書，我前排搭飛機嘅時候睇完嘅。卡繆嘅異鄉人，呢本書嘅主角莫蘇就係一個對於世事冇乜意見，對於其他人嘅行為冇乜意見嘅人。佢亦都唔會將自己內在嘅情緒好表達出嚟嘅。佢身邊嘅人就會覺得呢個都幾好啊，因為你唔會去肆意去批評人啊嘛，同你做朋友都幾舒服。但係當佢某一日意外地殺咗另外一個人之後，上庭審嘅時候，呢啲所謂優點就變成咗俾人攻擊嘅缺點。譬如佢媽媽過世之後，佢喺喪禮上面面無表情，冇喊，冇講啲乜嘢，守夜嘅時候仲飲咖啡添。呢啲咧喺庭上邊拎咗嚟做攻擊佢嘅把柄。呢個人連阿媽死咗，一滴眼淚都冇流過。咁罪大惡極嘅兇手，一定要判予佢死刑。呢本書係1942年出版嘅，各位放到去今時今日2025年，而家網絡嘅文化其實都係一樣。我哋每個人嘅性質都唔同㗎嘛，我哋嘅體質都唔同㗎嘛，對於同一件事嘅反應都可以有好大嘅差別。我哋要接受人就係咁唔同，唔使比較，同埋唔需要刻意將自己做咗啲乜嘢放上網，只要對得住自己個良心就 OK 嘅啦。所以當你覺得自己真係頂唔順太多情緒嘅時候，唔需要去責怪自己，即係覺得哎呀發生咁大件事，大家喺度匆匆忙忙去幫手嘅時候，自己點可以喊呢？點可以覺得頂唔順難過？唔需要咁樣去責怪自己，可以做嘅除咗係抽離啦，遠離一下啲新聞報導啊消息之外，沖杯茶啦，冚張氈，拎本書睇下，一本唔關事嘅書去睇，或者開一套你中意嘅戲去睇，唞夠啦先至翻嚟打開翻個 app。睇翻啲 update 咯。我有一個方法咧都幾好用嘅，喺度分享俾大家。首先咧就係咁樣嘅，雙手交叉啦，咁樣搭住自己膊頭，即係好似自己俾自己一個 hug 咁樣。你眯埋眼又得，擘大眼又得嘅。慢慢咁樣拍下自己膊頭，同自己講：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你照顧好自己，冇去俾別人添麻煩，就已經係一種好大嘅幫忙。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我始終都係覺得你要去愛人之前，先要愛自己，所以你要去照顧別人，照顧呢個社會，你想去追求公義之前，你一定要照顧好自己先。呢條片本身冇諗住好太長嘅，不過講嗰下都講到而家，咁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先啦。多謝你哋嚟睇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